點樣賣？哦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叻仔。近排天氣炎熱，一出街咧已經係大汗搭細汗啦，所以今日就分享呢一款能夠消暑解渴、清心潤肺，更加能夠修復細胞、美容抗癌嘅霸王花蘋果合掌瓜湯俾大家。如果喜歡食譜，又或者試過煲嚟飲，覺得好飲有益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叻仔，支持下本地嘅 One Man Band 創作啦！靚女有冇霸王花賣？點樣賣？哦，幾多個米4人份量。4人份量。係啊，煲湯。好咯，浸乜記得好多。係咯，我就知道浸好多，你因好啲。咁得意嘅，12啊！好，唔該。好客氣。我有齊啊，居家必備啊。唔該。多謝。係啦，手快有手慢過啦，我係西方神。或者俾份蛇果唔該。好啊好啊。25蚊啦，多謝。好。雪梨要唔要啊？我唔使雪梨。好啊好啊 ，OK， 得好。好啦，買齊嘢就返去開工啦。3至4人嘅霸王花，咁就呢度就係全副身家啦。咁樣咧，點先為之新鮮咧？就即係佢越係啲青綠色啊，冇咁話深啡色嘅呢啲，咪叫做新鮮曬咗冇耐噶咯。咁如果佢係有啲深啡色啊，咁樣燶燶地嘅，一陣就要揀翻佢啊，或者係剪走佢啦。嗱，呢啲就係佢嘅霸王花嘅花蕊，好得意嘅。好撩身嘅，不過我建議大家都戴翻對手套啦，因為佢始終都啲光製品啊，會有啲古靈精怪嘢喺裏邊都唔奇啊嘛。咁我咧就會用一半嘅，因為咧如果霸王花咧落得太多嘅話咧，煲湯咧就會變酸。咁我就放翻大概係幾多個 gram 數俾大家睇啦。係啦，46啦，大概40個 gram 到啦。OK， 咁樣咧就洗咗佢先啦。霸王花又會叫做劍花，好多人都以為佢係火龍果嘅花朵。雖然兩者相似，但係其實咧係兩樣嘢嚟㗎。而最大嘅分別就係霸王花只會開花而唔會結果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搞錯啊！霸王花嘅屬性為微寒、微甘，有清熱潤肺、化痰止咳、緩解便秘等功效。另外，由於霸王花含有豐富多樣嘅氨基酸，所以可以供給人體所需要嘅營養同埋能量。加上屬性微寒，所以就具有清補嘅作用啦。而喺臨床上，更加會用於治療肺結核、支氣管炎、頸淋巴結核、腮腺炎等等疾病㗎。咁我哋由例牌咧沖一沖佢啦，咁盡可能咧都養一養佢先。第一轉水咧，我哋例牌呢啲乾料咧都唔好要啦。咁就好驚咧呢啲咁嘅一條條呢啲嘢藏咗啲食昆蟲仔啊啲喺裏邊。咁我哋輕輕咧咁樣去養一養佢先。咁第一轉水我哋例牌唔要，就大概要浸半個鐘頭到，咁樣咧就先至會去到一個軟身嘅狀態。咁同埋啦，呢啲霸王花下邊咧有個腳位嘅，好似冬菇腳咁啊。呢一個位咧就係一陣我哋要剪走佢。OK， 嗱，咁我哋浸住佢先，浸佢半個鐘頭咯喎。一邊浸霸王花，我哋就順手浸埋呢一啲南北杏啦，咁就有一啲嘅潤肺嘅功效啦。咁啊洗一洗佢，浸佢一陣咧，佢煲出嚟個味道啊會出味啲。咁啊大概跟埋咗啲霸王花一齊浸住先啦。咁另外咧仲會加多2粒椰棗。嗱，用到而家之前有睇開我咧俾過一盒俾大家睇，用到而家仲未用完啊！我哋又沖一沖水佢，咁就 OK， 唔使浸啦椰棗。幾好啊，當零食都得嘅。順住個手型啦，就加多幾粒嘅呢個嘢。呢個係咩嚟呢？就係無花果。不過呢，大家有冇留意到佢係咩啊？係美國嘅無花果，出名在係中間溏心啦。咁我多數都會用呢一隻靚嘅無花果。江身嗰啲呢，即係土耳其出嗰啲呢，一般嚟講呢都係乾嘅。
咁乾嗰啲咧，建議大家咧就浸佢一陣。咁如果係呢啲美國仔呢啲，即係揸落去淋白白嘅咧，就唔使話浸太耐咁啊，沖一沖水 OK 嘅。咁如果想佢再出味咧，我哋咪切一切佢咯。呢啲已經係細粒咗啲啊，正常咧靚嗰啲咧會大粒啲嘅，嗰啲個價錢就更加貴啦，即係起碼都呢啲咁嘅 size 先似嘅。咁最大嘅特色咧，之前有睇開我嘅片咧都見到啦，咁我都 show 翻俾你睇啦。呢啲就係佢物有所值嘅原因，就係會有啲 juicy。咁我雪咗佢之後咧，啲 juicy 即係啲汁咧凝固咗啊，所以冇咁多汁啦。係啊，不過呢啲咧就好在咧唔會話酸。土耳其嗰啲酸啲，呢啲咧係會清甜啲，都會帶輕輕嘅一啲酸味啦。咁呢度大概5粒到，咁就啱晒呢啲夏天潤一潤佢。咁我哋之前咧就去咗轉沙灘，所以一定要飲翻啲靚湯先得嘅。跟住咧煲親呢啲湯咧，其實我哋可以選擇用素湯，就唔好加嚿肉落去啦。咁我見到呢一件咁靚嘅豬大展，咁就營養會好啲啦。咁同埋咧呢件豬大展靚喺度有條筋啊嘛。咁你如果想補充體力啊、蛋白質啊，梗係整翻件豬大展煲湯咧就會甜啲。但係素湯咁梗係唔使落啦，都 OK 清啲咯。係啊，咁但係你話營養豐富啲啊，咁梗係整翻件豬大展啊，或者豬小展都 OK。咁切咧我就會切翻即係呢啲咁嘅不大不細嘅 size， 因為咧咁樣可以縮短一個製作時間啦。我哋就醃一醃佢啦，咁啊輕輕揾啲鹽醃一醃佢。咁一陣煲湯咧，基本上我就唔想落鹽，同埋啲肉又好食啲。咁我哋大概落半個茶羹鹽到啦，清清地啊，係落醃嘅、浸嘅都準備好咧，就輪到處理呢一隻合掌瓜啦。係咪好得意啊？好似合掌咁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喺夏天嘅時候咧，唔知點解咧，應該都係當造啦。我冇睇翻啲資料啊，因為咧佢一到咗夏天咧，個瓜咧都特別重嘅。咁逢係瓜類重身代表啲乜嘢啊？就係代表佢水分多啦。咁同埋啦，嗱好多人都未必知㗎。咁合掌瓜咧有個位置咧，即係好似個底呢個位啦。咁就會有一啲嘅刺，所以咧就要小心啲啊！嗱，見到啦，呢啲刺好吉㗎，硬硬地咁㗎，所以大家就小心啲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就要將佢去咗皮先。咁我哋想知道合掌瓜有啲乜嘢功效，就聽下叻仔點講啦。合掌瓜因為外形好似雙手合十咁樣而命名，又會叫做佛手瓜。合掌瓜喺蔬菜中嘅營養算得上係全面，尤其是含有豐富嘅葉酸，就即係維生素 B9。而葉酸嘅作用就能夠修復細胞，增強抵抗力。咁食療功效咧就能夠抗病毒、抗衰老、降血壓、抗癌等等㗎。所以建議大家咧得閒都要食下。好啦，批好晒皮咧就變到咁嘅樣啦。咁大家記得咧就要檢查下佢有冇啲暗位有刺啦。如果咪食咗落去咧都幾大劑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開嚟睇下咩環境咯喎。嗱，咁佢有時咧會有核嘅。嗱，就係呢一粒核仔啦，硬硬地咁樣嘅。去晒啲核就切得啦。咁啊自己因翻個 size 啦。咁個頭位咧咁咪收窄嘅。咁個頭位就切得細件啲啦，咁個尾位我哋砍翻佢，因翻住個 size 咧，又或者中間開一邊咁咪方便啲咯。因為佢都唔會話好容易煲溶嘅，佢都好實啊，聽落去咧唔會話索索聲咁樣嘅，全部都水，同埋好實淨咧呢嚿瓜。夏天食瓜真係全部瓜都多水多汁，非常之富有營養同埋水分啊！好啦，到最後一樣食材咧，我哋要預先準備兜水先，咁啊落翻少少鹽，咁呢一啖鹽咧可以激發起佢嘅甜味嘅，所以落鹽啦會好啲。如果落埋醋啊更加好，因為可以保護住佢，唔會話咁容易氧化。咁大家估唔估到係乜嘢材料先？就係蘋果啦。咁蘋果最緊要咧就係用蛇果會好啲啦，一嚟會價錢平啲，好似買12蚊就買咗4個啦。咁另一樣嘢咧，如果你用富士嗰啲蘋果咧，又會貴啲啦，同埋個味道出嚟咧就冇呢個蛇果咁甜。咁我哋處理佢嘅時候咧，最緊要就係浸佢耐啲啦，咁啊去除佢一啲嘅蠟質啦。咁有好多坊間有好多方法去蠟質嘅，咁我都係揾啲鹽水啊，浸大概半個鐘頭以上。咁啊捽甩佢咯，咁所以咧你會見到佢啞色啲嘅。嗱，我哋要保留翻浸皮㗎嘛，
OK 嗱，咁我就會用懶人嘅切法，咁啊動起佢啦。不過就越係高嘅時候咧，就越係小心啲咁切啦。OK 嗱，咁樣去切，即刻咧就抌佢落水，咁就可以防止佢避免氧化，同埋咧會激發起佢嘅甜味，因為我哋落咗鹽落去，鹽浸菠蘿啊嗰啲嘢咧都係會燃點起佢嘅甜味出嚟。呢一個係真係不爭嘅事實嚟嘅。另外蘋果有啲咩好處咧？我哋唔使問叻仔啦，因為現場嘅叻仔都記得佢有啲咩功效。咁佢咧有防原中毒啦，可以防癌啦，同埋咧好適合呢個糖尿病患者食嘅。所以我啲朋友咧有少少輕微嘅糖尿咧，都經常食生果，特別係蘋果，因為佢可以控制血糖啊。咁啊切完啦，咁啊記得撳一撳佢啦，俾啲水養住佢，咁佢就唔會咁快發黑噶。差啲唔記得咗翻嚟照顧翻呢個霸王花添。嗱，冇見一排咧，佢已經變到甩咗色啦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檢查下佢啦，睇下佢有冇啲深啡色嘅位置，即係例如係呢啲，咁就搣走佢啦。咁另一樣嘢咧，你會見到有個比較硬啲嘅呢個花蕊咁嘅嘢啦，硬身啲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剪走佢啦。咁啊 OK 嘅。嗱，如果你接受唔到啦，呢啲窿咗嘅位置咪搣走佢啦。咁都係咁樣嘅啫。咁至於使唔使話切咗佢咧，即係將佢一開幾啊咁樣咧，就唔需要。最緊要我哋就係揀翻呢啲黑色嘢出嚟先咯。成個花型都出咗嚟啦，就係咁啊！即刻漲咗大概1倍到啦。好啦，到咗出水嘅時候咧，嗱，由於呢啲咁嘅霸王花咧比較薄弱啦，好多朋友咧都唔會話將佢出水。不過咧，佢始終都有啲曬品，咁我哋咧就嗱抌晒佢落去啦，咁就輕輕出水啦，真係10秒都唔使啦，咁啊即係象徵式嘅出水，殺下菌啊，消下毒咁。嗱就咁嘅咋，真係幾秒鐘就算啦，咁啊搞掂啦。當佢再一次滾起就倒豬肉啦、豬展啦，咁啊又係例牌指定動作，粉紅色烚到變白色咁就 OK 啦。咁今次我哋用一個大煲嚟煲，因為咧啲食材咧都比較牙渣，咁我都迫不得已先至用呢個大煲，因為都麻煩啲揾佢出嚟。咁我哋就抌晒啲食材落去啦，咁就合掌瓜啦。嗱，用翻個大煲咧，就真係你中意點樣抌都冇乜問題。啊，霸王花啦，啊豬展啦，即係最煲大就有煲大嘅好處咯。不過如果你用細煲咧，就冇咁牙渣啊嘛。嗱，啲蘋果 keep 得幾好，就一定揾啲鹽水浸咧，一嚟甜啲，二嚟咧又唔會話氧化。跟住就無花果啦。嗱，如果怕酸嘅話咧，其實凍水落無花果咧就好啲。不過你如果用美國呢一隻無花果咧，就冇乜問題。啊，最後懟埋呢個落去啦，咁就唔使話分次序啦。咁我哋一鑊熟就掂晒啦。水量咧，今次就會落3000水。如果多人嘅話咧，可以比較4000到5000。咁呢一個份量咧，約莫就係3至4人家庭啦。嗱，用大煲嘅好處就係咁啦。你睇而家仲有去到呢度有條邊，咁啊大把位置加水，咁你中意加幾多水就得啦。好，咁由大火煲起佢先。水滾起，我又轉翻個細火，煲90分鐘。未開蓋咧，已經聞到好清香嘅味道噶啦。咁開咗蓋咧，當然啲味道咧就湧晒出嚟啦。咁湯嘅顏色咧就係相當之咁濃郁，咁就偏向奶白色嘅。而霸王花煲完之後咧，就更加似朵花，就唔會話溶到爛晒咁啦。所以就千祈唔好切佢。咁中意食滑口嘅朋友咧，記得試下食呢個霸王花，唔好掉咗佢，因為佢都幾滑口，好好味㗎。咁味道嚟講咧，就以清甜為主，帶有少少自然嘅果香味咧，即係蘋果嘅味道啦。咁今集咧就講到嚟呢度啦。如果喜歡今集嘅食譜分享，記得俾個叻仔。拍片真係一啲都唔容易，但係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